呢個 game 唔係我寫嘅，係用 AI 嚟寫嘅一個 prompt。成個城市嗰架車夜晚嘅霓虹燈碰撞嘅物理全部都響呢個 prompt 嗰度一次過做晒。用嘅就係最新 Anthropic 嘅 Fable 5 model 啊！我冇改行曲噶，寫個 prompt 撳個掣，跟住就等啦，成個城市就出咗嚟啦。勁唔勁先？勁係咪？我老實同大家講，我用最新嘅 model 寫呢個 game，目的都係引大家入嚟睇嘅啫。當然啦，我自己都好好奇，究竟 Anthropic 嘅呢一個 Fable 5 model 佢可以去到幾勁，同埋咧佢究竟收我幾多錢？冇錯，呢個 game 係我真金白銀用最新嘅 model 俾錢去做出嚟嘅。我個人喺香港，我冇用 VPN，陣間我就會 show 俾大家睇嗰張賬單噶啦。但係成個平台都有一個主旋律，呢一樣嘢就係未來要用 AI 工具，一個 prompt 就可以做到唔同嘅嘢。呢樣嘢我覺得唔係好舒服。咁明明而家我都做緊啦，點解？去到最後我話俾你知。你好，我係 Alvin。6月9號 Anthropic 推出咗 Fable 5，未聽過？俾30秒時間，我講俾你聽。Anthropic 嘅 model 咧一向都分開3級嘅 ，HiQ 最細最平，亦都係最快。Sonnet 咧係中間嗰個，我哋平常最多用。Opus 係一個超貴，貴到好肉赤，但係咧佢個聰明度咧係嚇親人嘅。咁以為咧 Opus 就係去到最頂點啦。今日咧 Anthropic 就話俾你知 ，Opus 之上咧仲空降咗一個新嘅大佬落嚟，佢就係 Mythos 嘅系列啦。勁到咩程度？聰明到佢可以自己上網，去一啲現有嘅系統入邊揾到一啲保安嘅漏洞。咁危險嘅能力根本就唔可以隨便放出街俾人用，所以早期咧淨係政府啦，同埋一啲大嘅機構，例如 AWS 啦、Cloudflare 呢啲管住半個 Internet 嘅公司。公眾咧掂都冇得掂，所以今日咧 Fable 5就係呢一個新大佬系列嘅一員，第一次公開俾公眾用，加強咗安全嘅限制，但係佢個腦咧都係一樣咁聰明。講到價錢一樣咁勁 ，input 每1秒嘅 token 10蚊美金 ，output 咧就係每1秒50蚊美金。呢個係乜嘢概念？比起先前貴到肉赤嘅 Opus 貴上足足1倍。寫曲、做研究、處理長時間嘅任務，幾乎所有 benchmark 都創新嘅紀錄，拋離第2名有一段距離。佢仲可以連續做嘢，做成晚都唔停。咁我即刻去 OpenCode 嗰度換咗個腦，即刻換個 model 試一試呢個 Fable 5啦。之前講過 OpenCode 最大嘅優勢就係呢個，你可以隨時去換 model。今次咧就係 Anthropic 最新出嘅 model，我可以即刻用我熟悉嘅 OpenCode 去用佢。下一次 DeepSeek 再出佢最新嘅 model，我一樣可以即刻用到。講到 Fable 5，Anthropic 自己講嘅，任務越長越複雜，呢個 model 嘅優勢就越大。即係話一個 prompt 可以做到啲好複雜嘅嘢，好長時間嘅任務。咁樣你同我仲有啲乜嘢價值呢？呢個問題唔係我專登講出嚟嚇親你，而係好多人咧心裏邊都有咁樣諗嘅。所以今日咧，我先做 demo，再講呢一個問題。OK， 個實驗好簡單啫，一個 prompt one shot 叫 Fable 5去做一個香港版嘅 GTA。做呢個 demo， 我想知道2樣嘢。第一就係呢個 model 究竟有幾好，佢同舊嘅比邊個叻啲？第二就係究竟佢會收我幾多錢呢？等到俾你同我有一個大概嘅概念。先講我點樣用到佢啦。由於香港咧係冇得直接用 Anthropic 官方嘅 models 嘅，我用嘅咧就係 OpenCode 嘅 Scene Plan。喺香港或者其他唔 support 嘅地區，呢個係最簡單嘅辦法，而且唔需要 VPN。好，開工之前俾個餘額你睇下先，19.3美金。咦，點解唔係20蚊嘅咧？點解個7毫子去咗邊咧？其實呢個就係我打個 hello 去試一試通唔通，呢個 model 有冇應我嘅啫。佢已經使咗我7毫子啦，所以咧我心裏邊咧都有準備，呢一鋪咧就應該係唔會平嘅。記住呢個 model 嘅官方定價係貴過 Opus 1倍。嗱，呢個咧就係我用嘅 prompt， 跟住撳 enter， 我哋就叫佢去做嘢啦。
成個 build 大概係25分鐘。不過咧，老實同你講咧，每個 loop 個 model 回應嘅時間咧都明顯係長咗嘅。所以我估計咧，因為呢個 model 係啱啱 launch，所以全世界好多人喺度測試緊。如果係正常嘅速度咧，我估計呢個 model 食我$20美金咧，10分鐘都唔使。俾個真實嘅參考大家先。我之前用 Opus 4.7去 solve 一個 programming bug，佢唔使5分鐘就使咗我$6美金啦。好出嚟嘅嘢就係呢一個 game 啦。成個城市係佢自己生成嘅，架車咧係有 physics 嘅，有 inertia， 又識得 drift 嘅。夜晚呢啲霓虹燈咧會着，係靚嘅、流暢嘅，而且真係玩得到嘅。而家餘額幾多咧？我而家找數啦。餘額就係剩翻11個5毫9，即係話咧做呢個 game 收咗我7個7美金。你平時值唔值得用呢一個 model？ 呢個就睇你嘅判斷啦。對於我自己嚟講咧，我就覺得值嘅，因為當你卡咗喺一個複雜嘅問題，呢一個 model 可以慳翻你好多時間去幫你解決咗佢，呢啲時間嘅錢都唔止啦。但係有一樣嘢我一定要照直同你講，關於呢個 demo 嘅。第一就係呢個 game 係靚 ，physics 係好，但係咧同我之前用 Opus 4.6試出嚟嘅比較咧，講真都唔係話非常突出嘅啫。呢個我相信唔係 Fable 5唔得，諗翻轉頭咧 ，Anthropic 講嗰句任務越長越複雜，個優勢就越大，可能只係我未用到佢真正嘅實力啫。我會繼續去試下嘅，揾出佢真正勁嘅地方，揾到下條片同大家講。第二樣嘢先至我今日最想講嘅嘢，你有冇發覺咧？成個 YouTube 經常都係類似嘅 demo 出現呢？有人整 game， 有人整 app， 有人整網站，個個都有唔同嘅樣，但個款就差唔多，全部都係一個 prompt 掟個 feature list 俾 AI。我嘅城市、架車、霓虹燈，人哋嘅 to do list 就係貪食蛇 landing page。而全部嘅 prompts 由頭到尾都冇講一句，究竟呢樣嘢係俾邊個用？點解要整呢樣嘢？同埋佢嘅實際運作嘅細節究竟係點？做到呢件事，個 model 係勁，但係佢係唔屬於你嘅。Fable 5無疑令到個入場門檻低到落地，一句 prompt 佢就可以幫你做到好多嘢，可以做到個 game。但係我一條好實際嘅問題想問你：聽日我想加個新任務，下星期呢？我想改改操縱嘅手感，下個月個 game 出咗個筆，點算？呢嚿 One Palm Swatch 出嚟嘅嘢，幾百行曲，講真，連我都唔敢去掂。佢係一件玩具，唔係一個 system。真實世界嘅 software 從來都唔係一次就完嘅，係要長期去養，一路修一路改，跟住個問題去進化嘅。而我哋要識嘅咧，根本就唔係 One Swatch demo。係一個 system 長期受控嘅進化，而要 AI 長期做到嘢唔失控，靠嘅唔係一句 prompt， 係你自己嗰套管住 AI 嘅規矩。我嗰套講俾你聽下，有3條嘅，好簡單。第一，分階段鎖定，唔好一句 prompt 由頭做到尾，先要搞掂個 database 嘅設計，鎖咗佢，跟住就係諗掂系統嘅架構，鎖住佢，兩樣都搞掂之後，先至用 AI 落手去寫曲，有問題咧，我哋先至翻去之前，而每一步咧，佢都只可以響你畫咗嘅範圍入邊喐。例如咧，你做 implementation 嘅時候咧，佢就唔可以喐到 database 嘅 schema 啦。第二個咧就係有得檢查，每一次嘅改動都需要經過你嘅測試先至算數。要係進步定係退步咗，要兩個先知，唔係咁個。所以我哋需要一開始準備測試嘅自動化，而呢一樣嘢喺 AI 入邊係非常之緊要嘅。第三樣係人嘅把關，最重要嘅決定出唔出得街，掂唔掂啲好緊要嘅嘢，最後下定論嗰個一定係你。當然你可以利用 AI 叫佢做唔同嘅 research， 叫佢做唔同嘅提議，最後尾都係你自己嘅判斷。呢3條係我嘅版本，你嘅問題，你嘅 system， 你就絕對可以有你自己嗰套嘅。呢樣嘢行內有個名叫做 harness， 個字我哋唔使點記，個意思就係 AI 出力，你就去揸軚。所以去翻呢個問題 ，AI 時代邊個贏？邊個識解決真實問題嗰個就係贏家。識得起自己嘅 harness， 長期可以養住個 system， 令到佢咧一路一路咁樣進化。
AI 唔會取代呢啲人，AI 係會令到呢啲人可以有成隊 team 幫佢一齊去做嘢。記唔記得我最開頭講嗰句啊？呢一種 one shot prompt 嘅玩法咧，係令到我好唔舒服。我唔舒服唔係因為 Fable 5有幾強，而係咧係嗰個講法，成個世界同你講，識得個 AI 工具，識得一句 prompt 就得。我喺度諗起我啲觀眾，香港好多 IT 嘅朋友做咗10年8年嘢，夜晚就會靜靜地度諗，究竟我做啲嘢 AI 會唔會做得到？我仲有冇用？如果你信咗只學 AI 工具，一句 prompt 就得，咁你就會停止成長，而停止成長先至係呢一個時代唯一一樣會令你變得冇價值嘅嘢。所以臨完之前留一個問題俾你，一個 prompt 人人都抄到，但係要令 AI 長期幫你做嘢，一路進化個系統，邊個抄得到？好啦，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如果你對 AI 時代嘅進化有興趣嘅話，我哋有個社群，入邊全部都係用 AI 去提升工作效率嘅人，有 IT 啦、marketing 啦、operators 啦、創業者啦，入嚟一齊學習、一齊成長。條 link 咧就喺下面嘅描述欄嗰度可以揾得到。我想你留言話俾我知，你會用 Fable 5去做一啲乜嘢嘅 project 呢？我哋係創造人生而唔係謀生。我哋下集見。